我哋港版嘅 Tesla 北上咧，一定要準備4樣嘢啦，兩個軟件，兩個硬件。兩個軟件分別就係第一 WeChat 微信啦，第二高德地圖。咁WeChat 就方便我哋掃碼去啟動支槍啦，而高德地圖咧就係方便我哋揾附近嘅電樁嘅。咁硬件方面咧，一定要有嘅咧，我覺得就係呢個快充轉插啦，同埋一個慢充嘅轉插。因為國內咧係行國標啦，我哋係行歐標啦。嗱，咁上一條片咧，有啲朋友就喺度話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快？好似你咁講，充10分鐘就夠咧？同埋由你掹槍到掃碼個時間，究竟要幾耐咧？好，我哋而家嚟開始計時啊！插上我哋嘅快充轉插，跟住咧，我哋打開我哋嘅 WeChat， 用我哋嘅 WeChat 去掃呢個電樁嘅碼，係先插轉插，跟住掃碼，跟住我哋而家用微信積分。微信冇積分嘅用戶咧，就要先俾一定嘅金額，大概50蚊左右啦，然後根據最終嘅充電金額多除少補。好啦，正在啟動充電啦，而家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睇下部車入面究竟開始充電未啊？OK， 嗱，而家我 Apps 咧顯示開始充電啦。我哋睇下啟動到嘅時間咧，1分20秒左右就啟動到啲電樁充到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嚟計時啊，我哋再嚟計時計10分鐘。等陣咧，我哋就會向呢個 Apps 入邊睇下究竟可以充到幾多電啦。嗱，咁部車而家顯示嘅充電功率咧係90 kW 嘅喎，因為部車咧其實幾滿電㗎，我係有57% 嘅電啦，跟住可以行320公里。其實我而家喺中山返澳門咧係完全唔需要充電嘅。嗱，等陣我哋嘅鬧鐘一響咧，我就即刻 cut 機停咗呢個充電，睇下究竟我哋10分鐘嘅時間充幾多度電啦。嗱，咁喺部車充電嘅時間咧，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今日嚟到嘅地方咧，係位於中山嘅古鎮。咁啊，過嚟咧就係專門睇一啲燈飾工廠嘅。有科隆我朋友知道我屋企係做燈㗎啦，咁啊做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所以今次翻嚟睇廠咧，就喺呢個星光閣宴食飯。咁平時我上到嚟咧，就會趁食飯嘅時候咧，就將部車充滿嘅，咁就唔需要嘥額外嘅時間嘅。同埋咧，喺內地一啲大型嘅酒樓附近咧，會有好多唔同品牌嘅快速充電樁啦。呢個酒樓附近最少都有成40-50支喺度嘅，係完全唔需要擔心無謂充電嘅。咁當然有啲朋友就話我唔用快充轉插得唔得呢？其實而家大灣區九市咧，因為為咗迎合呢個國家嘅發展政策咧，每一個城市咧都係設有歐標嘅充電樁嘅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你要專門去嗰個地方充電，咁就好麻煩啦。港澳個電車生活其實有好多嘅共通點啦，不管係充電資訊定係保養心得，我就諗住建一個單純嘅電車交流群啦。一方面就係大家互相通水，避免維修陷阱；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分享下電車北上嘅自駕遊心得啦。誠意邀請各位港澳嘅電車車主加入啦。好，夠鐘，我哋而家嚟 cut 咗個充電。好啦，大家而家睇到我咧係充咗14.27度電啦，用咗13個4嘅。嗱，我哋個秒錶冇停，整體個充電時間咧係12分鐘。嗱，咁我哋而家12分鐘充咗14度電啦。以 Tesla 嘅能耗嚟講咧，基本上係可以行100公里㗎。最後就分享下我北上自駕遊嘅充電經驗啦。咁我認為個情況分兩種嘅，第一種就係短途啦，單程150公里，來回300公里以內。例如我哋去廣州或者深圳，咁呢個來回嘅情況呢，我哋就會喺澳門滿電出發，中途唔充電，直接翻澳門再充電啦。第二種情況就係長途啦，例如今次我哋去嘅清遠、連州，或者未來我哋會去嘅汕頭、湛江，單程400公里。咁正常咧，我哋係會停4到5個服務區，咁我哋咧就會揀其中一個服務區充電10至15分鐘，
補充150公里左右嘅續航啦，然後去到我哋嘅目的地酒店，再用佢嘅慢充裝喺我哋晚黑瞓覺嘅時候將部車餅電充滿嘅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佢揀嘅酒店係冇嗰個目的地嘅慢充裝呢，咁你就可以揾當地一啲大型嘅酒樓，佢哋會喺佢哋自己嘅停車場嗰度投資建設一啲快速充電樁啦。咁你就可以喺食飯嘅時候用快充樁將部車餅電充滿啦。而家內地嘅快充生意競爭係非常之激烈啦。90幾% 嘅快充樁咧係冇所謂嘅超時佔用費嘅，所以咧你可以響食飯嘅時候咧好舒服咁食完飯再落去拎車走都 OK 嘅。咁就唔似我哋響香港用 Tesla 嘅快充樁咧，咁你食飯食到一半咧部車充滿咗電，你落去係要移走部車嘅，咁個情況就比較尷尬啦。所以結合上面嘅經驗，點解我會叫大家北上自駕遊嘅時候準備好快充同慢充嘅轉插呢？因為當你有呢一套組合嘅時候，你就會享受到喺內地用電車嘅經濟性、舒適性同埋便利性，你就會理解到點解內地咁多嘅朋友都中意揸電車自駕遊啦。OK， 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聽我分享更加多嘅電車小知識咧，記得關注我大衛嘅 channel， 同埋喺我啲影片下撳 like啦。我係大衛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